今日心血來潮啊，想整嗰啲 taco 啊，喺街市買咗啲菜啦，呢幾塊就算啦，因為屋企有菜食。呢個塊，跟住準備咗粟米啦、紅洋葱啦、雞扒啦。雞扒如果得閒咧，自己買就得㗎啦，唔使特登買嗰啲。跟住士拉叉啦、BB 仔啊，同埋芝士醬。時間關係，洗一洗先啦。粟米開煲水，食佢先。啲菜如果覺得黃咧，就搣一搣佢啦，自己食嘅。如果你覺得 OK 嘅，就照切啦，冇所謂嘅其實。攞個碟裝下。啲菜切絲就得㗎啦，冇話特登點樣切嘅，切你自己鍾意。如果你鍾意大抽啲啊，切大抽啲啦。純粹要嚟增加返個口感啫，啲菜絲。洋葱就要唔到咁多㗎啦，但係正常咧就切頭切尾啦。多嗰啲今晚我攞嚟煮餸咯。因為街市咧多數就10蚊3個啊，你睇下佢有冇一個賣咯。因為正常家庭都一次過食唔到咁多粒咯，不過可以擺嘅洋葱。今次食唔到咁啊，往切半個咯，半個留返今晚我嚟煮飯。煮餸好。洋葱如果面嗰陣咧啲好膠嘅咧，好硬就唔好要啦。呢啲膜如果你有強迫症你就搣咗啦，我就冇乜所謂。同樣啦，如果你鍾意食粗條嘅，切返粗啲咯。如果你覺得辣咧，就可以啤一啤水，即係沖水，咁佢又冇咁辣嘅。咁樣就兩樣啦。粟米都係啦，睇你鍾意食啲咩咯。我今日就預備咗粟米，因為想要啲甜甜地嘅感覺啊嘛。攞粟米去烚咗先啦。咁可以煎隻蛋，一隻兩隻都得嘅。煎蛋唔使影啦係嘛？大家都識煎啦。粟米如果你唔食咁多咧，就斬咁啲咯，即係唔使特登成碌去烚嘅，因為我就要準備其他嘢啊嘛，成碌啦，烚可能10分鐘都熟㗎啦，粟米。
雞蛋咧就唔使話特別好靚嘅，因為你唔係食荷包蛋啊。你可以煎咗隻蛋咧，成塊皮冚落去都得嘅，但係咧我就可能咁樣煎一煎佢咯。我唔想一嘢搭落塊皮度，地方淺窄冇計。你當煎個蛋皮咁咯。唔使特別好靚嘅，因為我會切翻碎擺落去。因為如果煎完蛋咧，一塊蛋皮冚落去咧，就咬落去會有一嚿嘢，咁樣整體個口感就有啲奇怪，可能我覺得啊，冇所謂嘅，其實食嘢我覺得最緊要啱自己口味咯。你唔介意就 OK 嘅。真係個位唔啱擺㗎。就 OK 啦，冷凍有啦，牛下先。粟米咧，粟米仲有8分鐘等下佢咯，冇計啦。呢個時間就溝個扒咯，就當。點解心血來潮今日諗住整 taco 咧？本身就諗住整樣嘢食攞去接力佢又收工。啊，誰不知啱啱打俾佢咧，佢同我講要 OT 喎。咁啊唯有自己搞下笑咯。如果我自己一個食咧，我就唔會特登買咁多嘢嘅，因為煮餐餸咧真係好嘥時間㗎嘛，你知道。粟米可以，你有個煲就用個煲咯，因為我煲裝咗嘢，咁冇計啦。一煲裝咗湯，一煲煲咗水。如果你有煲咧，就成碌浸住咯，就快啲熟。咁我哋嚟返呢邊搞下笑先啦。煎咗個蛋啦，咁你可以攤翻開接埋佢，冇所謂嘅，因為我諗住切翻啲蛋絲咁樣。咁啊隻碟可以鋪一鋪喺邊，因為太熱。跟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可以煎埋雞扒。你可以落牛肉又得，或者落其他肥牛啊乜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自己夾嚟食嘅啫，最緊要係睇你自己嘅口味咯。唔使擺晒落去嘅，你唔好見我好似整咁多就擺晒落去。你要個卷夾得住先有用。如果唔係，即係好似散收收，即係好似啲 burger 咧，有時候見到咧，屌啲肉仲多撚過個，仲厚撚過個包嗰啲咧，即係好撚奇怪。即係除咗個堅力係影相之外冇，即係唔覺得係一個方便你去食咯，我覺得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個啦，切完啲熟嘅嘢先好切生嘢啊！你唔好同我講話咩生熟一齊切啦，咁樣戇鳩嘅嘢，屌真係唔使教啦，係嘛？咁啊雞就一塊可能唔夠啦，其他就留翻揾個袋裝翻佢咯。如果得閒咧，就我就建議自己醃就好啲嘅，因為街鋪嗰啲咧唔知整咗幾耐。我個人覺得啊，你唔好話我屈鳩佢屌，因為我都唔知啊嘛。因為見到啲色咧岩岩慘慘咧，就知肯定係有啲分別嘅。自己整咧就肯定係新鮮咯，同埋健康啲咯，比較上。多啲翻翻轉啦。
今次咧，我準備咗車打芝士同埋呢個莫薩咧拿。莫薩咧拿咧就會有拉絲嘅感覺，車打芝士啊濃味啲啦。其實可能落一塊就夠嘅，但係我覺得係有啲層次感咯，可能食嘢。煮嘢食咧，你話其實係咪好難咧？老實講就唔係嘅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做到廚師或者做到即係勝任煮嘢食呢一 part 咯，我覺得。你話出邊賣到咁貴，係咪有佢理由咧？咁呢個就即係每個人嘅心態唔一樣咯。即係你話可以自己屋企可以煮嘅，當然啦。但係咁人哋出去做生意啊，或者租間鋪啊，好多嘢都要顧慮噶嘛。咁我每人一塊啦。今次咧仲有準備咗呢個 BB 仔芝士醬，未試過㗎都，唔知有冇食過。有興趣自己睇下邊度揾啦嚇，我就唔講我喺邊度買啦。我搣唔到喎，咩景環咧？芝士醬喺側邊啦。雞排要煎雞排咧，咁啊盡量就片開佢啦。咁你見到厚嘅地方就片薄啲。自己屋企都可以咁樣做嘅。你話切絲去炒咧就好唔好咧？我覺得就唔好建議啦，因為咁你始終唔會知道佢邊一嚿熟埋一嚿咁樣唔熟噶嘛。咁樣盡量就片薄佢咯。你煎到佢熟啦，最尾先切絲，我覺得都未遲嘅。或者你成塊捲住都得，但係我都係跟翻自己啦。咁我全部切絲咁啊，切翻絲，個口感會一致啲咯。即係每樣料都會食到咯。如果你覺得佢都係好厚嘅，再戒多刀咯。唔一定要再片薄嘅，你片多刀就得㗎啦。咁啊 OK 嘅，咁啊攞去煎啦。跟住之後攞去洗啦。如果你一個人顧唔到咁多個位置咧，咁就唔好同時間做啦，真係嘅，安全係第一。呢個時間粟米都烚好咗啦，攤一攤先，攤一攤咧，我哋就燜一粒燜出嚟啦。如果你嫌麻煩咧，就可以買啲粟米粒啦，罐頭都係嗰句啦，罐頭有防腐劑啊嘛。咁你睇自己想要啲咩料咯。如果你唔中意粟米，又唔好落咯，冇所謂嘅，冇話局限你要整啲咩材料。咁我哋而家煎緊雞排啦。煎到見到啲肉啦，變咗色啦，咁啊可以散翻佢啦。但係依度仲係好厚喎，咁啊調位咯。因為我呢個位置咧用唔晒，所以佢得一邊有熱力啫。你就要睇下佢會唔會燶啦，當然小心啲啦，唔使搞咁大火嘅，就翻你個火。我而家個火係6度，睇翻你自己屋企個火，有人用明火嘅，明火咁啊再細火啲咯。
做嘅餅皮咧，多數就係嗰啲咩粟米，有啲粟米粉咧嘅皮，好似即係點樣講，我唔知道叫咩皮喎。因為我呢邊咧就買唔到，咁我買咗手抓餅啊當個皮嘅，冇所謂嘅。其實我覺得可能手抓餅又會有啲好似酥皮咁嘅牛油香喎，唔知就到時試下就知係咩料啦。咁雞排我煎多陣啦，反轉。咁啊，你又留意下啦，咁啊，盡量唔好煎到咁燶啦，呢有少少金黃色，少少焦香。其實你熄火都漚下都得嘅，因為我哋都有啲時間，佢仍然真係夠熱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就搣啲粟米粒咯，呢個筷子夾個生肉咁啊，唔好要啦，陣間先再搞。士奶叉個汁咧就準備啦，差唔多啦都。無論整餸好啊，或者整啲嘢食咧，其實都好嘥時間嘅，真係。所以你話人哋煮一餐咧，老豆老母煮飯咧，其實好辛苦啊。即係如果你睇我呢啲咁嘅廢噏鳩噏片咧，如果你自己都係有煮過嘢食就知啦。士奶叉我自己咧就中意呢個牌子，即係幾好食。其他嗰啲我覺得就冇咁啱我口味啦，只係咁講。BB 仔咧就有好多款嘅，我就求其買。有啲好似唔知咩減脂嗰啲咧，你中意就買自己啱自己口味啦，都係。你又唔好話特別話要追求健康，如果健康就真係唔建議食呢啲咯，因為總有啲醬，有醬嘅就肯定唔健康㗎啦。又話落嗰啲咩黑醋汁，屌，不如你去食沙律啦，係咪先？又有扮健康，即係食嘢，我覺得就健康還健康咯，分開佢咯。可能你唔同意，冇計啦，屌，我就係咁啦，只能夠講粟米咁啊，搣翻一粒粒咯，適合自己。我就有啲懶嘅，其實我最想用刀切佢出嚟嘅。因為咧搣得嚟都真係嘥機時。攞翻個砧板啦，洗乾淨，記得擦底面都要擦，唔好淨係擦面。攞把刀啦。咁粟米咧，有時候未必咁靚，或者可能頭先烘燶咗，唔知。咁你唔靚嗰啲，自己切翻出嚟啦，嚇，唔使教嘅呢啲。咁啊，切呢個少少就算啦，攞個碗仔裝你啦。同樣啦，如果你唔好切到咁入啦，切到個心咧好硬咧，咁咪冇得賴嘅自己嘅。咁我哋就裝起佢啦。因為個火熄咗啦，整個雞排咧要睇下真係熟未。因為唔熟咧，食到屙咧就唔好賴我啦嚇。我只係熄咗火漚熟佢啫，唔代表我特登咁樣整嚟食嘅，記住。啊，自己負責翻唔該。切完粟米粒啦，咁我哋擺埋一邊啦。把刀擺住先，轉頭再搞。咁依家我哋睇下雞扒啦。雞扒攞對新嘅筷子啦。雞扒睇下熟未，反轉。你唔好睇到白色嘅熟未喎，我哋要再撩開佢，或者篤下佢喎。因為頭先片多咗刀，你見到佢可能有少少粉喎，有少少粉就煎多下咯。呢度可能比較厚嘅，咁啊再煎多陣咯，開火就煎多陣咯。唉，聲散唔到添。咁啊，煎到我1分鐘咯。如果我嘅話咧，我係中意食牛多啲嘅，因為我覺得牛肉嗰陣味咧係香啲同埋軟啲。雞扒咧有冇人覺得係煎咗係會比較硬身？當然你可以 slow cook 啦，可以好多方法整腍佢嘅，即係唔使煎到咁熟。因為你煎咧，始終佢有個表面會有個硬地啊嘛，我覺得啊。牛肉始終係偏腍咯，
所以我覺得牛肉係可能好食啲，羊肉我就冇啦，唔係好好。但係雞咧有隻好處就係個雞皮好香，如果你中意雞皮嘅話，咁翻去呢度再煎下雞皮咁樣。驚油嘅話咧就可以，你煎嘢如果驚油彈咧，可以揼少少鹽，咁樣唔會彈嘅。但係唔係樣樣嘢都要揼鹽嘅，記住。咁啊差唔多嚟熄咗個火，又嘔佢。咁啊時間關係咧，我準備咗呢個皮啦，因為冇嗰啲 taco 嗰啲正式嗰啲皮啊，咁我用咗手抓餅去代替。有油嘅，其實唔使落油得㗎啦，因為本身塊嘢都係有油嘅。咁啊煎熟咯，煎熟嘅原意咧就係將佢啲色咧由透透地光，咁啊反轉佢。記住，本身係唔使落油嘅，因為本身塊嘢已經好油㗎啦。所以你同我講好健康，要食健康嘢咧，唔該，你屌你淨係食菜啦，乜撚都唔好食，真係唔好同我喺度搞笑。咁啊可以碌下佢啦。記住洗好手先好玩呢樣嘢啊，唔該。咁呢個時間啦，咁我哋可以搣芝士。搣芝士嘅同時咧，我哋可以切埋個雞。你見到啦，嗰個餅咧就開始個邊咧有啲開始透透地啦，係爭呢度未熟啫，咁可以反轉佢咯，成塊板，咁啊翻返呢啲接位咯。因為本身好多油嘅，記住千祈唔好落油。只要頭先我煎完雞扒咁，我懶得洗嘅，千祈唔好落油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成口都係有油啦，唔諗啦。因為太油嘅緣故咧，咁我就印下油啦。因為屌我都唔想食咁撚多油落肚嘅，真係冇撚益嘅。記住，如果自己煎，千祈唔好落油。咁你見到佢煎到差唔多咯喎，咁啊再反多次睇下係咪啦。你見到有色咯喎。如果你唔落油咧，就好似咁噶啦，少少色，咁你就可以熄火噶啦，因為其實都熟噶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你就可以擺你想要嘅材料落去啦。咁我就會擺咗芝士先嘅，因為芝士咧要熱力溶先好食噶嘛。如果唔係好似某間大嘅公司啦，嗰啲包咁樣，啲芝士咧有時候唔溶嘅，成塊咧就即係影響嗰個整體嗰個感覺。跟住我就攞翻呢個嘢過嚟先啦。係呢個夾熟嘢嘅，生嘢嗰個喺水位嚇，唔好話我生熟撈埋一齊啦。塊餅攞咗過嚟啦，跟住咧就擺自己想食嘅嘢落去捲住，咁啊落啲菜啦，落啲粟米粒啦。啲紅洋葱啦，記住如果驚辣咧，紅洋葱就沖一沖水啦，啤到佢透啦，
咩為之啤到佢透咧？即係你冇刺眼嘅感覺。跟住落啲雞啦。其實你唔好睇佢呢度好少嘅，捲埋咧都幾多料嘅。你唔使落晒嘅，因為我呢度整嗰啲料咧係可以整到幾個嘅。跟住落啲雞蛋啦。咁你見到咁多料啦，跟住就可以捲埋佢，基本上都收皮啦。可以啲醬咧就落少少士拉叉啦，唔使落咁多啦，落啲咁多3、4咁樣，係咁意食個味。芝士醬就唔知咩味啦，試少少啦。咦？佢個咁奇怪嘅？哦。哇！都幾過癮喎。跟住 BB 仔，睇你自己中意落咩醬啦。BB 仔我就其實唔使落咁多，因為都真係好多醬。咁啊夠啦，真係可能有多添啊啲醬。跟住包住佢啦。咁咧有錫紙嘅話，就鋪個錫紙底咁好包啲。咁我冇錫紙，咁我就保鮮紙試試佢，搬埋一邊先。因為咧地方淺窄嘅關係，啱啱保鮮紙，咁我哋要晾一晾個餅去第二度先，鋪保鮮紙，個餅騰少少位咯。記住，如果把刀危險咧，擺喺安全位置啊，同埋記得要洗，唔該你。個保鮮紙啦，依家家庭裝嗰啲保鮮紙咧，都真係幾得麻煩，都唔好用嘅我覺得。可能用慣咧，返工嗰啲公司嘅綠色保鮮紙，咁你拉個一個距離啦，自己整翻搣佢，咁你就褪塊餅上去咯。跟住你又拉翻個保鮮紙翻嚟，咁啊依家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捲啦。其實真係好撚多料喎，唔係講笑。你有冇睇佢咁細咧？好撚多料，真係好撚多料。如果有手套就戴手套啦，因為依家我哋成手咁麻煩啦。咁就捲到啦。如果錫紙捲咧就會好啲咯。啲醬就下次唔使落咁多啦，即係見到我而家拿手唔成勢咁樣捲埋佢，因為都多得滯啦，褪晒啲料出嚟啦。咁如果錫紙咧，包前後包頭尾啦。咁你把刀咧，中間入開佢，其實咧幾靚仔啊一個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幾靚仔，睇到幾想食嘅。咁如果你食嘅咧，就自己褪佢出嚟啦。咁錫紙都係好啲啦。今日教整嘅卷就係咁啦。